歡迎嚟到流浮山，我哋自己有隻船咯，18個人都坐到。跟你揾食今日。我真係好開心啊！今日嘅嘢係有啲危險，同埋要有翻咁上下經驗㗎。大家真係唔好千祈覺得我行得咁容易啊！哇！我真係唔係講笑啊，佢個篤啊！哇！呢啲70蚊一隻，超大隻喎，油螺。呢啲酥炸生蠔配啲沙律醬咧係 perfect 㗎。好甜，好好味。喂，咁我哋身後面流浮山正大街，依數咧身為半個偽水上人嚇，聽聞流浮山咧，你都係半個流浮山人嚟㗎喎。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，其實差唔多90㗎。我似阿媽多啲。阿輝、阿強同埋細輝，你哋都仲喺度種4年啦喎，佢睇住我大啊。Sorry。唔係啊，呢度啊，哇！你唔識路咯喎，似我喺度大多你喺度大喎。有個大碼頭嘅呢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細碼頭。通常咧釣魚出海咧，我哋就用細碼頭嘅。大碼頭咧而家多數都係觀光用，一般人咧食海鮮咧都係咪喺嗰個位攞咯。但係我哋唔同，我哋自己出去攞最新鮮嘅海鮮。我哋自己有隻船咯，18個人都坐到。跟你揾食今日。哇，其實咧我嚟到咧都有啲起雞皮喎，太耐冇嚟過啦。以前咧釣完魚咧就喺呢一度咧有啲貓貓，大家睇翻以前都知噶啦。咁咧就整1-2條魚俾佢哋食，細細條嘅，佢哋生食噶。斌哥，睇下仲記唔記得點上先？得自己嚟。斌哥，好耐冇見啦！好耐冇見，起碼4年。雖然今日天氣唔係咁好，起風，但係一般人就唔好啦。如果有經驗嘅我哋 OK。通常呢啲咧多魚釣係咪啊？呢啲咯。斌哥係一個咧好老實嘅艇家嚟㗎。咁咧佢無論有魚冇魚咧，佢都係一啲啲嘅，即係佢唔會講話好多，佢引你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咧嚟流浮山咧，我哋咧就揾咗斌哥帶我哋去佢嘅蠔排嗰度咧，就睇下點樣攞新鮮嘅蠔啦。因為流浮山咧真係好出名蠔，同埋我自己覺得啊嚇，即係唔知係我個嘴定係咩啦。我覺得全世界最好食嘅蠔係流浮山嘅蠔。食過你就知係點解啦。即係我覺得加餐唔使多，一對手咪2個筲箕。你識唔識開？識啊！2隻蠔揸住咧對半佢圓形啊嘛，係扣3下佢就會打開噶啦。我要單俾你開咯。我唔識。哇！好掛住呢個地方啊！如果唔係冇人幫我湊女上嚟釣魚啊，咁我哋叫呢啲情況做燉艇咯，即係就嚟埋去啦，咁啊燉翻隻艇咯。亂噏。呢個艇家識咗好耐㗎啦，我哋叫佢斌哥，媽咪嗰啲咧叫佢斌仔嘅。細個咧，大家都喺同一個坑嗰度長大，一個坑頭一個坑尾咁啦。聽講細個都幾乖仔嘅。我真係好開心啊！就算釣唔到魚，我成日都話，以前咧喺香港放假就出嚟啦，成日都話釣唔到魚都唔緊要，出嚟吹下風都開心。俾你哋第一身睇下流浮山啊，就清上嚟嘅新鮮生蠔。係啊，係點嘅樣？因為我哋見得多啊，我哋釣魚咧有時咧都偷分嗰幾隻釣下。咁樣講得出嘅。但係咧，斌哥話依家啲蠔咧就係未係最肥美嘅時候啊，因為咁啱我哋真係冇時間啊，期夾到今日一定要出嚟望望佢啦，點都要。因為咧冇人幫我哋睇一睇阿 B 啊，即係咁咁啱今日咧有人幫我睇咧睇一睇上晝，咁我哋就可以出嚟睇啦。同埋今日係5級風㗎，大家唔好睇我哋好似咁輕描淡寫啊，呢啲係經驗累積翻嚟先做。嗱，哇！我哋嗰陣時都冇見過呢個畫面喎。哦！哇！季候鳥嚟㗎嘛，呢度是即係凍啊，佢就過嚟，一暖翻就走㗎啦。係啊！我哋咁大個女第一次見到一班季候鳥啊！係啊！天公造美，又俾咗啲嘢我哋睇，真係好開心。
咁咧，一般我哋釣魚咧會睇下嗰啲蠔棚咧有幾沉嘅。如果特別沉咧，裏邊嗰啲蠔咧特別大隻，同埋擺滿晒蠔咧，嗰個棚先會沉落去嘅。其實好明顯嘅，我仲有啲藍色嘅水桶，如果你浮晒出嚟嘅咧，一係咧就冇蠔，一係淨係落咗啲新蠔，所以咧嗰度就冇乜魚釣噶。同埋點解有時我哋會用蠔喺呢個流浮山蠔排呢度釣魚咧？因為大家都知喺度咁多蠔，梗係跌落去嗰啲魚就係食翻嗰啲嘢噶啦嘛。其他嘅魚你唔係唔食，但係佢哋最中意嘅都係流浮山嘅蠔。黐住阿姨嫂，半個偽水上人，半個流浮山人，我哋直接有艇嘅出嚟攞嘅，我哋絕對冇得偷龍轉鳳啊！嗰啲苗啊都係阿姨嫂細細個自己落去種，係咪你種㗎啲蠔？細細個幫手穿咯，嗰啲膠桶，唔係即係因為我同個膠桶差唔多高啫嘛，但係都 OK 嘅，因為由細學到大，咪講下笑啫。真係唔好因為覺得我哋大風啊出嚟啊辛苦啊嘔啊嗰啲，我哋冇㗎，真係唔好因為咁而俾個 like 我哋。就熟㗎啦。唔好因為咁俾個 like 我哋，或者你留言咯，即係我唔係話賣慘啊咩嗰啲，千祈唔好啊，千祈唔好啊，大家。呢個喂，睇下生唔生手先。哇，中啊中㗎啦！呢啲即係唔係吹水㗎，睇到㗎啲經驗。嗱，一般人真係唔好學啊！今日嘅嘢係有啲危險，同埋要有翻咁上下經驗㗎。真係。你唔好以為我哋企得咁穩好容易啊！哇，呢啲屬於細隻㗎，呢啲。未得嘅，未得。幾時係食蠔最好嘅季節咧？做冬同埋過年前咯，呢段時間生長係最好咯。幾時落到㗎？呢啲蠔係舊年㗎啦。要養幾耐？係咪養由4年？蠔苗到而家咧，可能都要3年啊。即係3年先收成，通常要。出年啦，出年大約差唔多賣得啦。哇，唔簡單喎！即係呢度緊生長咧，佢靠呢度啲呢個殼咧係食嗰啲微生物㗎嘛。哦。嗱，佢而家咧天氣凍咧，佢特別生長得好快嘅。呢啲叫飛口啊，即係生長得好凍咧，天氣凍佢先生長好快嘅。使唔使話得閒嚟有啲咩打理下、照顧下嗰啲㗎？分疏佢咧就疏啲咧，佢多嘢食啲，多微生物食咧就快大啲咯。哦，有冇試過即係有啲咩大鑊嘢係全部唔要得啊？嗰啲死蠔咯，水鹹啊死㗎。咁萬一最嚴重有冇話即係種咗3年啦，準備收成，但係有啊有㗎，㗎，生幾日死埋你㗎啦。哇幾日就冇埋。幾日冇㗎啦。咁啊即刻收咯，你哋係咪啊？收唔切㗎。有冇話可以拖去邊個位冇咁死咧？淡水區咯。自然即係突然埋嚟冇得預測㗎喎，呢啲係嘛？都有生幾日，即係好似紅潮啊，水行啊，行到佢某個度數過30度，夜8至30度都開始差唔多唔精神，跟住慢慢會死㗎啦。咁你蝕幾多咧？都差唔多死埋就冇㗎啦，跟住收割又白做㗎啦。哇，幾即年嘅種植嚟㗎喎！即係講真，買蠔真係要有 passion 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你真係高風險㗎，白做即係而家好難做㗎，養隻魚就係。你係咪仲有啲蟹喺邊啊？你見嗰隻船咯。你仲咪收埋啲海鮮，你好帶我哋睇下咯喎。呢度啲蠔唔靚，我哋再轉。影下你得唔得先？基本啊，解咗啦，戒咗啦。我都未影得切。乸影，影住咗。好，再嚟。哦，呢個就靚啲啊！哇！準備開估啦！哇！我真係唔係講笑啊！佢個篤啊！你遞過嚟俾我影下。超級誇張喎！你遞過嚟俾我，唔係我浮流誇。浮山人就係流浮山人啦，識睇就係識睇㗎啦，唔一係我浮般人未必食誇，我見到啊。到個篤咧，我即係遠處佢開，我見到個篤，我已經知咩事。我想問啊，斌哥，你有幾多個蠔牌啊？ 60個啦。咁上下啦，佢話咁上下啦，唔係好斌哥有幾多㗎啫。斌哥有幾多個老婆？哇！呢隻叫咩啊？其實呢啲赤蠔，即係嗰啲品種唔同啊，嗰啲係叫白蠔，呢啲係赤顏色唔同，嗰啲品種都唔同。嗰啲頭先嗰啲白蠔嘅肥啲咯，係啊食嘅嗰啲好食啲。有冇一寸半寸俾我開一隻啊哇！你真係當你自己參加咗嗰啲運地興趣班？One day two 啊！嚇！唔該晒斌哥。
啊，攞過嚟啊！唔係啊，斌哥話我啲新手啊，唔好喺紅牌開啦，入去開，安全第一啊，各位。嗱，真真正正啊，流浮山號牌啊，出面都有機會假啊，呢一串冇得假啊，真係呢個海度流浮山個號牌度啱啱稱上嚟。哇！我想講女士咧，一般女士做唔到啊，係好有重量啊呢串嘢，所以你要諗咧收成期咧，一個盤都收死人啊！真係呢個重量。香港有咩出名嘅蠔啊？除咗流浮山，冇啊，係得呢度咋，即係全港係呢度噶，養殖區係鹹淡水係呢度啱生長嘅。等我即直開一隻，大斌哥教兩下先。咩啊？你識嘅喎？我啲亂開，我哋以前攞啲一字批嚟偷兩隻嘅識。哇！呢個我直頭睇完都唔知點解係 S 型，佢攣我，唔知點發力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咁樣喺側邊呢度，係跟住慢慢叫，唔好叫咁大力咧，喺個底刮個架，刮呢個架，將呢度係慢慢將，嗱都得㗎啦，有少少扶口嘅叫，慢慢叫，入唔到嘅第一下，好，慢慢叫，唔好叫啦，唔好叫啦，得咗啦，叫咗佢啦。哎好，哇！ OK 喎。有冇啲揀蠔？即係我哋實唔識睇啊？點樣為之大？點樣為之細啊？依家睇呢隻咪大啲，睇下你個殼啊嘛，個殼夠圓身嘅啊！呢隻蠔嚟㗎嘛，好純熟啊！你一日試過最高峰開幾隻蠔啊？幾多斤咯？幾多斤？哇！好靚啊50斤啊！ 50斤啊！咩啊50斤要開幾耐啊？差唔多6七個鐘咯。我想問你咁樣開完條腰點咧？好攰啊！我哋而家揾到個蠔王幫我哋開蠔，真係好治愈啊！成個畫面，哇！好靚啊！真係好誇張啊！揀得嗰隻就中嗰隻噶喎，真係好誇喎！好開心啊！蠔業嚟計，流浮山最旺盛係幾時咧？可能80年代、90年代嗰時都而家係咪少咗人食蠔啊？即係多數食嗰啲可能聖子咁樣少咗啦。都唔係嘅蠔啊，不嬲有人食嘅，好有蠔豉羹蠔啊，好多嘅。係啊。但係而家內地好多蠔過嚟咯，有得選擇咯。個競爭太大。選擇係大多選擇咯。同大家睇下咧，你哋真係唔好話我哋真係成日做假啊、作狀啊！即係其實講真啦，真係要支持下本地嘅漁業。佢真係你睇下，其實我哋唔一定食日本蠔嘅，流浮山嘅蠔都好靚嘅。其實流浮山個海咧都唔係好深嘅，我諗深極都係6，即係呢個係非專業嘅數據啊，我估嘅啫，可能6米水深度啦。大家真係唔好千祈覺得我行得咁容易啊！真係行咗有幾年時間先行到呢個平穩嘅，同埋今日都係5級風啊，再比平時難啲㗎。估唔到今次翻嚟香港都有機會翻嚟流浮山，雖然唔係釣魚，真係你我哋唔知點解釋啊！好多回憶喺呢個流浮山度，真係好多回憶，好開心。想當年呢個撈機都真係搞出不少笑話。有冇雞食啊？冇啊，個仔都唔做嘅。個仔點解唔做嘅？佢咩咁辛苦又揾唔到錢？有冇女朋友啊？有啊。有冇抱孫啊？冇咁快啊！啱先得啦。啱先啦嗱。哎呀，小黑過咗嚟喎！唔該晒你啊，斌哥。唔該晒斌哥。又食又拎啊！得啊，食多啲都冇所謂啊。而家係貴錢。好啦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辛苦晒斌哥。唔該。呢個703-181，我好多腳毛喺度。呢隻連咩名我知咩嚟㗎？呢個係油螺。油螺。油螺啊！哇，好大隻喎！超大隻喎，油螺啊！呢度有啲蜆啦，哇，好新鮮啊，好靚啊，哇，仲喐緊喎嗰嚿好肉。厚肉喎。呢個我覺得呢個世界上最好食嘅蟹。係咪奄仔嚟㗎？呢啲係咩蟹啊？膏蟹嚟㗎喎，係咪？哦，有奄仔有膏蟹。點賣啊？70一隻。係啊。哇！70蚊一隻啊！哇！呢啲70蚊一隻，係呢陣禾稈呢啲叫咩草啊？係聞到呢陣草嘅味啊！好耐冇聞過，超多貝殼類嘅嘢，哇！超大隻，係咪青龍咧？咁咧，我哋喺流浮山咧釣魚嘅時候咧，咁咧我哋就會食一係蒸飯，一係就食呢啲腸粉，古法腸粉。就係我話咧好治愈嗰啲，就望住佢蒸完呢邊蒸嗰邊，揼啲肉仔落去，翹，
得個機械又有氣勢。望下先，唔該你。嗱，嚟到流浮山咧，我覺得有幾樣嘢可以買嘅，金蠔、蝦醬、鹹鴨腎同埋蠔油，我都覺得好味嘅。呢度咧仲有好多嗰啲馬友啊、鹹魚啊嗰啲，唔知道咧而家新世代咧中唔中意食，但我自己咧就覺得寶物一樣啦。如果大家咧唔係好食嗰啲海味啊嗰啲咧，即係同我一樣簡簡單單嘅話咧，你問我咧，我好中意食米通同埋食馬仔嘅。哇，雞仔餅啊，我記得啦，必食。係啊，雞仔餅，我仲想要呢個。齋雞粒、齋燒鵝，呢3樣唔該晒。你話我唔衞生我都冇辦法，但我隻手都仲有少少海鹽。漁民就係咁噶啦，計較唔到咁多。試下雞仔餅，雞仔餅呢啲咧懷舊老鋪特別邪惡。有啲雞仔餅係好脆到戒嘴噶嘛，佢係鬆軟嘅，然後入邊好香南乳味，幾特別，唔係你大牌子買嘅雞仔餅味道，但係好食啫。搞咩突然間買橙買蘋果嘅？陣間去拜神。哦，行啦，斌哥。唉，傻啦，又問乜嘢？下次叫我阿媽煮嘢俾你食啊！唔使，哇！多謝晒斌哥。喂，話說咧，頭先咧我哋諗住攞啲蠔去加工嘅，但係就開11點，咁啊姨嫂咧仲有一個行程嘅，咁我哋就諗住喺迴旋處嗰度等車。哇，真係出路遇貴人嘅出路再遇貴人，我哋又撞到斌哥。佢就話：喂，去邊啊？我就去沙哥廟咯。跟住就話：哎呀，我車你啦，車你幾步啫嘛咁樣。咁佢就話車我哋，又車咗我哋過嚟，又車咗我哋過嚟啊！真係唔知點還啦！喺呢度再次感激斌哥。歡迎大家嚟到沙哥廟。咁可能以前咧出海風調雨順啊，咁樣大家祈求一個平安咧，都會嚟到呢一度嘅。咁我屋企人咧就可能因為阿婆嘅緣故啦，咁佢哋就每一年咧都會過嚟求個平安、保平安、作個福咁樣嘅。自己翻咗嚟啦，咁當然就入廟拜神、入屋叫人啊嘛，咁過嚟探下呢個地方啦。呢間榮真堂咧，應該係好多流浮山人咧讀過嘅幼稚園。咁我媽都係讀呢間嘅。正常嚟計咧，我哋咧就應該係試過幾種蠔嘅煮法咧，就 perfect 啲嘅，冇理由分開幾種做法咁蝕啲個加工費噶嘛。咁我哋咧就試最出名嘅酥炸方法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咧就知道呢間新多寶來咧海鮮酒家，佢就最出名就係咕嚕肉。幾個人介紹我都話咕嚕肉，睇下佢到底好唔好食。我都係第一次咧嚟流浮山食海鮮，好似好高級咁。係啊，我都係第一次嚟流浮山食啫，仲要係早餐食海鮮。咁我哋咧就嗌咗兩樣嘢啦，一個脆皮咕嚕肉130，另外咧嗰個加工費就50蚊。咁啊 total 都188嘅喎。先嚟第一樣咕嚕肉。嗱，鎮店之寶啊嚇！但係咧，我一般認識嘅咕嚕肉咧都係紅啲嘅，同埋咧個皮唔係咁有啲凹凸嘅。我望落真係幾靚啊咕嚕肉。試下先。哇！係啊，好好食喎！我 feel 到咧，佢嚿肉係靚噶，佢嚿肉係嗰啲半肥瘦啊。先唔好講佢嚿肉，佢嗰個汁再加埋嗰個皮咧，可以話係高手中嘅高手咯。嗰陣皮咧薄而脆，唔使用力咬落去嘅，連埋嚿肉都係鬆嘅。然之後嗰個酸汁咧調教得咧，哇！可以話 perfect。最特別係淋咗汁之後，佢 keep 到嗰種脆，而嗰個脆咧，個脆度係適中嘅，即係佢你聽到聲㗎，但係佢唔會戒嘴咯。咁overall 咧，我覺得係好食嘅。我哋萬眾期待嘅酥炸流浮山生蠔到咗，呢啲酥炸生蠔配啲沙律醬咧係 perfect 嘅，一定係咁樣 perfect match 㗎。肥啊，好肥啊，用個酥皮啊，冇乜得錯啊！我話嗰個好味位就係呢個篤啊！佢呢個蠔咧，因為你有 curry 咧，你先可以咁煮嘅。佢冇落到一粒鹽，佢淨係嗰個炸粉有略微微嘅味。佢點沙律醬，完全係靠隻蠔支撐住成個味道，好甜，好好味。你知道咧，蠔咧好多時候咧過飛完水咧，佢都會變細好多噶嘛，但係佢都仲 keep 到呢個狀態。跟住我覺得 overall 都好好食。
今日我哋就翻嚟，其實叫做我哋拍片最初嘅一個地方啦，流浮山呢個號牌。本身咧就淨係想影下我哋呢個回憶啊，影下我哋以前啲上號牌啊嘅畫面俾大家睇嘅。咁估唔到訪問完阿斌哥之後咧，就增加咗一份傷感啊！係啊，即係一個咁出色，大家都見到啲蠔係幾咁靚。相信我見到嗰個蠔打開嗰一下，同斌哥見到嘅有另一種感覺，因為嗰隻蠔係阿斌哥佢哋呢個蠔業，佢哋由細睇到大啊，係啊，更加會對呢樣嘢有感情。但係就聽到開始叫做式微啊呢個行業，流浮山嘅蠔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下啦。呢個行業都幾代表到香港嘅。好多謝大家咧嚟陪我去揾翻我童年嘅回憶啦，因為佢呢個海代表住好多嘢。我第一次出海同我阿公，即係你知啦，即係阿公同個孫其實都唔係話太多互動啊嘛。即係呢個海就係有住我哋嘅回憶，亦都有住我同我一班親戚、我媽嘅好多回憶喺度。好多謝大家陪我哋嚟到呢個地方，咁啊希望你哋都中意感受到呢個地方嘅美啦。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，大家加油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